主人房嘅套間廁所，呢一間就好得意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已經有一個坐廁啦，然後喺我哋門後邊仲有一個嘅，即係咧你屙屎都會有人陪住你都得噶。咁我哋呢一度咧，嗱個空間再整翻個隔斷都依然 OK， 唔會話影響呢兩個坐廁，我覺得。喂，揸米啦，我係阿 Ken，價格優惠多聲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 啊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呢個 Walmart 後邊嘅一套筍盤，佢嘅一個價單咧圍落嚟，只需要365蚊嘅尺價就可以搞掂噶。如果我啲上會嘅話咧，幾萬蚊嘅首期款啦，月供只需要1500蚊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同埋咧呢個屋苑亦都係挨住李嘉誠先生建設嘅龍柏花園隔離嘅，咁咧。由屋苑行到我哋嘅呢一個 Walmart 咧，只需要15分鐘鬆少少就可以嚟到噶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除咗呢一度 Walmart 之外啦，咁其實喺呢一度咧，交通都係好方便下嘅。喺呢一班 K2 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啦，同埋呢上邊仲有266、263快線係可以去翻我哋嘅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嗰度嘅。另外嚟講咧，除咗我哋嘅 Walmart 之餘啦，其實對面嘅呢一度嘅商業都係好繁華噶，麥當勞啊，嗰啲飲飲食食啊，嗰啲都有齊晒。同埋我哋呢一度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型嘅農貿市場，即係喺我哋嘅對面西鳳酒隔離條巷咧，入去就可以行得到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醫院亦都有。從我呢一個位置去翻醫院嘅話，揸車只需要幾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另外嚟講咧，呢一個屋苑佢嘅另外一個方向係挨近我哋嘅濱海公園嘅。如果話住喺呢一邊嘅朋友咧，有鍛煉身體嘅習慣咧，朝頭早去翻嗰度去跑步啊，空氣都幾唔錯下噶。咁同埋咧，夜晚黑啦，嗰度嘅燈光都幾燦爛下嘅，幾好睇下噶。咁如果話中意踩單車鍛煉身體嘅咧，嗰度亦都挨近我哋嘅小桂綠道嗰度嘅添。咁所以話咧，呢一度住咧，你嘅生活配套唔使擔心之餘，仲有好多可以去玩嘅一啲地方提供到俾我哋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廢話唔多講，希望大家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。我哋依家咧就即時上去睇下呢一套單位啱唔啱你嘅心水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已經嚟到呢套單位啦。咁呢一道門咧，我哋直頭換翻個指紋密碼鎖就可以用嘅，都係好新淨，比較好質量啲嘅。一門咧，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佢嘅廚房位嚟嘅。呢個廚房咧就好闊落嘅，企3個人都可以嘅。咁呢一度咧仲可以再擺多個雙開嘅雪櫃都得。然後呢一邊咧仲帶咗個窗口喺呢一度嘅。咁呢一個窗口位咧，其實隔離就係佢嘅生活陽台嚟嘅，就同我哋正常嘅設計就唔同嘅，唔係由我哋嘅廚房出嚟嘅。呢一度咧，我哋擺洗衣機嗰啲都 OK 噶啦。咁燃氣嗰啲咧，乜嘢都已經係裝好晒，甚至乎我哋熱水器都有嘅。咁我哋其實入門口嘅呢一塊位咧，其實就唔使擺呢一啲咁肉酸嘅鞋櫃啦，訂製一排嘅靚仔啲嘅鞋櫃都得。然後咧，我哋呢一套房咧，佢嘅一個牆身嗰啲咧，有明顯嘅一啲使用痕跡嘅，同埋我哋天花咧可能稍為執一執就得噶啦。然後咧呢一個飯廳咧，大家可以望到咧，其實係比較闊落啲嘅，咁擺出呢一種圓台啊，咁我哋坐8個人、10個人嘅空間都夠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呢一個飯廳嘅隔離呢度就有佢第一間房啦。呢一間房咧，嗱擺呢一啲米半嘅雙落床咧，都係可以擺得落嘅，同埋呢一度已經係整咗一個訂製嘅衣櫃啦，同埋嗰邊仲可以再擺多一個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帶咗個明窗喺呢一度啦。其實呢間房咧係利用好咧，係比較靚仔嘅，空間較大噶。然後我哋呢一邊嘅一個客廳咧，嗱呢一度咧擺咗4人位嘅大梳化啦，都夠嘅，同埋呢個空間係夠晒闊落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呢一邊嘅陽台咧，
都係比較大嘅一個陽台位嚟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擺咗好多嘅一啲立立雜雜嘅嘢，睇起身比較肉酸啲。不過咧呢個陽台有個特色就係佢呢一度咧係有一個花池喺呢一度嘅。咁我哋自己咧可以種啲花花草草啊都得，同埋呢上邊咧都仲有嘅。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望到佢內院嘅一個環境啦，喺呢一度望啲綠植咧都係望得到嘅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佢其他嘅一啲房啦，同埋廁所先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做翻個乾濕分離都係可以嘅。入邊咧，佢嘅一個廁所亦都係較大，但係咧呢一度就係貓廁嚟嘅。咁我哋如果係改翻個坐廁嘅話咧，都係2-3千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呢一度咧做翻個隔斷亦都 OK 嘅。咁呢個廁所真係好闊落咯，呢個客廁。然後我哋隔離呢一間房咧，佢就訂製咗一啲即係唔使擺床㗎啦。咁直頭就係擺個床褥啊就可以用嘅。然後咧呢一度仲有個衣櫃喺度啦。咁我哋呢一間房嘅空間其實都係好闊落下嘅。不過就呢一樣嘢咧，唔係咁多人中意抬高式嘅呢樣嘢咯。咁我哋入邊呢一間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廁所。呢一間就好得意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已經有一個坐廁啦，然後喺我哋門後邊仲有一個嘅，即係咧你屙屎都會有人陪住你都得㗎。咁我哋呢一度咧，嗱個空間再整翻個隔斷都依然 OK， 唔會話影響呢兩個坐廁。我覺得，然後呢中間咧仲帶咗個明窗喺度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，佢入邊已經訂製咗一個大衣櫃啦，仲有好闊落嘅一個空間喺呢一度嘅。咁擺米8床啦，三邊落床都冇係問題。同埋咧，我哋其實呢一個方向咧，雖然正前方係樓對樓，但係我哋嘅右手邊咧係可以望到別墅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合心濱海城嘅別墅區嚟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啱先主陽台嘅嗰個環境嘅嘢，即係望我哋嘅內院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佢嘅個日淨面積咧係115方嘅。咁依家業主賣價係45萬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如果話我哋上會嘅話咧，月供只需要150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唯一嘅就係呢一啲家私唔愛嘅，全部掉晒佢啦，然後換翻新淨嘅就好啦。同埋我哋嘅嗰個客廁咧，換翻個座廁啦。咁天花嗰啲咧，稍為咧油一油過就可以直頭住翻㗎啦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，感興趣嘅朋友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除咗二手喺度做緊之外，我哋新樓租盤亦都喺度做緊嘅喎。咁同我哋買新樓嘅話咧，額外仲有大優惠俾到你㗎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亦都會提供免費1對1嘅服務去車你過嚟，免費睇樓嘅。咁今集節目咧，呢一套單位咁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